好，嗱咁首先咧，我要講出一啲嘅唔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唔係一啲太啱嘅坊間嘅講法先。嗱，坊間通常一般就會咁樣講嘅，譬如你嘅八字，即係你嘅出生年月日時間，我哋叫做時辰八字啦。你嘅八字五行起火嘅，就去南方下，北移北方。你嘅八字五行起水嘅，就向北方行，就北移南方。OK， 你嘅八字五行起金嘅，就適宜向西方，就北移東方。你嘅八字起木嘅，就適宜向東方，就北移西方。嗱，呢種嘅講法咧，我個人係唔認同嘅。OK， 因為喺我批命咁多年嘅經驗入邊嚟講咧，唔係咁樣嘅，實際件事情並唔係咁樣嚇，甚至乎係啱啱相反嘅。即係話，譬如你嘅，我哋點樣為之叫做喜忌？一般嘅講法就係話五行多者為忌，譬如你嘅八字入邊金好重嘅，我哋叫做五行忌金啦。OK， 即係一般係咁講法，或者呢個八字入邊夏天出世，我哋叫做五行忌火就要水啦。你嘅八字冬天出世，你嘅八字要忌水就起火啦，所以你就可以向相反方向行，就叫做有運行啦咁樣嘅情況。喺我批算入邊嚟講，唔係咁樣，絕對唔係咁樣，係啱啱相反嘅。譬如你嘅八字入邊咧。金重的话呢，是个磁场会牵引你会喜欢向西方行的，即是你会特别喜欢去英国啊、美国啊这些样 的地方的。而你去到这个地方有没有运行，是视乎你的八字当其时行的那些流年大运有没有运行的，就跟你去这个方位对你有没有运行是在个八字里面是没什么直接的关联的。我之前我在一周刊里面呢做个神而不棍做过一个节目，那就是讲这个话题的。咁我當其時就用咗藝人陳偉霆做一個八字嘅例子嘅。咁陳偉霆大家而家一定係知道邊個啦。咁但係大家應該記得咧，喺早八九年前咧，高登啊網站嗰陣時流傳過一句説話，就係話：而我不知陳偉霆是誰。OK， 咁即係話當其時陳偉霆係一個唔紅嘅藝人。OK， 好啦，咁陳偉霆個八字咧就係水好重。水好重，如果按照一般的坊間的理論入邊嚟講咧，佢水咁重是不應該向北方行，由香港去北方即是大陸。OK， 但是結果如何呢？大家而家有眼見啦。我相信而家今時今日喺國內咧，冇人唔知道邊個係陳偉霆，因為佢只不過翻咗去幾年都過億身家啦，已經係咪？你點會唔知道邊個係陳偉霆啫？係咪？好啦，咁點你點解釋佢個八字水咁重，又可以去北方行，又紅得起，反而佢喺香港我哋俗稱嘅南方地紅唔起呢？佢答案就係唔關事咯，你明白？個情況就係唔關事咯，完全冇關係咯呢件事情，你明唔明？所以再唔好再嚟問我，就係話喂，我八字五行起乜嘢，應該係咩方位行？我會全部 check 曬你，我會 ban 曬你，呢種講法係唔啱嘅。OK。